大家好，我係 Wilson 鄧偉順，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一個話題咧，都係呢幾年咧都有都係算係一個幾熱嘅一個嘅 topic 嚟嘅，就係關於呢個量子電腦啦嚇。咁啊，大家如果有留意咧，即係喺個股票市場裏邊咧，有好多呢啲量子電腦嘅公司咧，話呢幾年咧都有好多嘅資金咧就走入去咧即係去買呢啲嘅公司。咁但係即係佢哋個波動性亦都非常之高啦嚇。咁啊，量子電腦咧就即係佢嗰個嘅功能咧，就即係比喻為咧係一個傳統嘅電腦咧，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嘅，因為佢嗰個運算嘅功能咧係高好多同埋快好多嘅。咁其實咩叫量子電腦咧？咁其實就即係一個好高深嘅一個嘅學問嚟嘅。咁但係可以用一啲咧比喻啦嚇，令大家咧比較容易咧就去明白嘅。咁啊，比喻就係點咧？嗱，如果你要走入一個迷宮啦嚇，你要揾個出路嘅話咧，咁你通常咧都係試一條路，跟住呢條路啊，咁如果係即係係密封嘅話咧，咁跟住咧你就會退翻出嚟去試第二條路啦嚇，咁啊直至你揾到一條咧真係揾到通向呢個出口嗰條路揾到為止啦，咁就即係完咗呢個咁嘅運算啦。嗱，傳統嘅電腦咧，我哋而家用緊嘅運算嘅方式咧就係咁樣嘅嚇，咁就係即係 trial and error 嘅嚇，咁啊試完之後，咁啊跟住唔得，咁啊再試第二條路就係咁樣嘅。咁但係咧量子電腦就唔同啦，量子電腦嘅比喻就係點咧？就係可以咧量子電腦嘅運算嘅方式咧，就將你咧變成有好多個唔同嘅化身嚇。即係你喺以前你自己一個人去試呢路啦，而家咧就可以就創造好多個你，好多嘅化身。咁咧同一時間咧就可以試晒咧所有咧唔同嘅通道。咁你諗下嗰個嘅運算嘅速度係快咗幾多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如果用一個比較生活化啲嘅比喻咧，呢個咧就係量子電腦咧嗰個運算嘅方式啦。咁所以咧量子電腦咧佢嘅速度好快啦，運算力咧又高啦。嚇咁所以咧有好多嘅而家我哋日常譬如一啲嘅應用啦嚇，譬如密碼學方面啦嚇，你要破解個密碼嘅話咧，以前咧就要逐個組合去試啦嚇，傳統嘅電腦，但係而家一下子咧就可以試晒所有嘅組合。你諗下呢一個對於密碼呢個密碼學嚟講啊，或者呢個即係密碼呢個界別嚟講咧，量子電腦咧好容易就破解到個密碼。咁所以引申落去咧，譬如好似啲加密貨幣咁啦，嚇而家即係當年呢一個加密貨幣橫空出世，就話佢嘅保密性好高，因為佢係用咗呢一個嘅即係區塊鏈嘅咁啊呢一個技術啦。咁所以咧，亦都有好多人話咧，如果一旦嚇呢一個量子電腦真係個技術成熟嘅話咧，咁呢一個咧亦都係變咗咧呢一個嘅加密貨幣咧嗰個嘅末日嚟嘅。咁所以咧喺幾年前咧開始討論呢一個量子電腦嘅時候咧，當陣時都見到咧就係嗰啲加密貨幣個波動性咧就增加咗嘅。咁但係咧即係要去到呢一日啦，而家咧嗰條路都仲係好長嘅。咁但係的確即係而家發展緊嗰個方向。咁如果係將來嗰個成熟嗰個技術好成熟咧，唔單止對於話即係呢一個嘅破解密碼啦嚇，甚至乎對好多譬如而家醫學研究嚇因為醫學研究裏邊咧涉及咗有好多咧好高精密嘅一啲嘅計算啦嚇，好複雜嘅運算啦。而家你用傳統電腦咧，基本上咧個運作嘅時間又非常之長嘅。咁將來有埋量子電腦嘅話咧，好可能咧就會造成咗咧醫學上面研究咧有一個好大嘅突破。咁所以引申落去，其實嗰個應用嘅場景咧係會令到我哋嘅世界咧會改變好多嘅。咁但係都係因為而家量子電腦嗰個技術咧仲係未成熟嘅，因為量子電腦咧用量子去做嗰個運算咧，量子係一個咧好唔穩定嘅一樣嘢嚟嘅。佢好容易受周邊嘅環境去改變啦嚇，即係譬如頭先咁講用嗰個例子嚇，佢將你分裂成為好多個唔同嘅你。咁呢一個咁嘅境界咧，係好容易咧受到一啲外在嘅因素咧影響住咧，佢好容易咧就會發生有一個混亂嘅，即係嗰個狀態係好唔穩定嘅。咁而家行研究嗰個方向咧，就係點樣咧令到呢一個嘅疊加啦，同埋呢一個分裂嘅過程咧，
係要將佢咧控制得好穩定。咁但係而家技術上面咧，其實都唔係好成熟嘅。咁所以而家大家喺個市場裏邊咧，見到有啲公司嚇，佢主力係發展量子電腦嘅咧，其實佢哋都未係去到呢一個商業應用嘅一個階段嘅。咁即係話咧，佢哋好多呢啲公司咧，其實而家都仲係燒緊錢嘅，未有錢賺嘅。咁所以大家去揀話真係呢啲量子電腦嘅公司去投資嘅時候咧，你真係要好留意咧，到底佢哋掌握住啲咩技術啦？而家又去到發展到啲咩境界啦？呢啲都要好留意嘅。咁反而咧，而家量子電腦咧係好依靠咧，有好多嘅大嘅科技公司，譬如好似 Google 啊、IBM 等等呢啲傳統咧嘅科技嘅公司咧，去發展，因為佢哋資金又好雄厚啦，又掌握住有好多數據啦，亦都有呢啲嘅科研嘅人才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而家都仲係暫時咧依靠呢啲嘅大型嘅呢啲科技公司去投入去咧，去發展呢個量子電腦。咁所以將來亦都有一個可能咧，好可能係呢一啲嘅大公司咧係比較掌握到咧，就係嗰個嘅量子電腦嘅發展。咁但係量子電腦呢個嘅發展咧，將來咧一定係會好蓬勃，因為呢一個咧就係而家嗰個科技咧一個好大嘅方向嚟嘅。咁喺發展嘅過程當中咧，你將會見到咧有好多資金嘅投入喺當中咧，亦都創造咗咧有好多唔同嘅投資機會嘅。